不熟不做啦，露得多啲佢又滑啲啦，美好嘅開始嘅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灣區流行音樂文化交流協會，又到星級老闆嘅環節啦。咁我哋邀請嘅呢位星級老闆呢，佢喺我印象中啦，有時尚又有型格，唱歌又好聽嘅。佢亦都係我哋咁多集第一位女老闆。歡迎今日嘅嘉賓 Gloria。Hello， 你好 Gloria， 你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呢個星級老闆嘅環節。咁我哋認識呢，其實都好有緣嘅。我記得我哋第一次認識就喺我哋嘅 Facebook 嘅 page 啦，我哋嘅溝通，跟住就話不如喂試下我哋一齊唱歌啦。咁我哋就上咗嚟呢個地方，認識到我哋 Gloria， 你亦都係老闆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咁啱我哋個週年慶，所以我哋就做咗呢個星級老闆嘅特輯，希望將本地嘅企業嘅老闆可以對外宣傳，將佢哋平時做老闆嘅盔甲卸下，做一個文化，做唱歌去話俾人知，老闆其實佢有另外一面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以下落嚟嘅訪談裏邊咧，有一啲問題想請教下老闆啦。Gloria， 你係當時幾時開始創業，同埋點解會創業咧？我係1996年創業嘅，今年2026年係啱30年。咁呢個時間都話長話短啦，係啊咁樣。咁初初我哋屋企細個都係做茶餐廳嘅生意嘅，咁由細到大都係接觸呢一方面嘅嘢，咁日日都有時唔夠人手去幫下手啊，跟住又趕住去返學嘅，日日都係咁樣。冇讀書之後咧，就係出嚟做咗幾年嘢咯。咁出嚟做咗幾年嘢，都唔係嘅，好似爸爸媽媽咁樣幾好喎。有啲生意做下，咁又有錢揾喎，見佢哋又做得好成功喎，咁自己都好想咯。跟住就不如我又開返間咯咁。開頭唔係諗住開茶餐廳嘅，咁係諗住做啲美，你見我都係中意扮靚，所以可能做啲美容嘅生意。但係爸爸媽媽就話不熟不做啦，呢啲我幫唔到你喎，反而你做翻茶餐廳，我可以幫到你啊。所以就係啦，開始咗做茶餐廳。喺邊一區度咧？喺望廈嘅。望廈咁我哋爸爸媽媽就係筷子基嘅，咁我哋第二間就係望廈咯。所以而家兩間都一齊做。係啊，到第三間添，第三間都係望廈嘅。咁係啊，咁都係附近嘅啫。所以就最主要都係做街坊生意啦。我哋澳門嘅茶餐廳其實同內地或者香港可能有啲唔一樣，所以我哋澳門嘅茶餐廳其實嘅餐牌係包括啲咩咧？咁個靈魂嘅係奶茶咖啡。奶茶咖啡喺澳門嘅奶茶咖啡係好重點。係啊，一定係嗰間鋪頭嘅靈魂嚟嘅。咁如果係即係你係好似每一日嚟到呢一間茶餐廳，飲咗一杯咁嘅奶茶咖啡，哇好精神啊咁啊！其實係每一日都係一件好美好嘅開始嘅一件事。咁奶茶咖啡啦，咁有冇一啲你哋？咁我哋有椰汁雞麵啦，係啊，都係我哋招牌啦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咧，佢就本身都唔係緬甸人嚟嘅，咁有個好 friend 嘅緬甸朋友就教佢哋點做啊咁樣，咁佢哋就慢慢改良咯，之後啱翻我哋廣東人口味嘅椰汁雞麵啊、老火例湯啊。我想問，如果咖啡奶茶係你自己都會沖啊？即係都識沖？都識嘅，係啊，因為以前都有時唔夠人手嘅，都要去幫手嘅。所以佢其實做沖咖啡難啲，沖奶茶難啲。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要控制個時間啦、溫度啦，係啊，同埋你睇下你露幾多次啦，露得多啲佢又滑啲啦。而家即係後生仔嘅就咩手沖咖啡啊，梗係又要烘豆啊嗰啲，咁我唔知。咁傳統嗰啲咧就又唔一樣嘅，係啊。咁又要焗嘅時間啊，嘅水嘅溫度啊，係啊，同埋控制嘅時間，邊嗰段時間其實係最嗰杯咖啡係最靚啊咁樣嘅，係啊，過咗又唔得噶咯，過咗又冇晒啲咖啡味嘅。會苦啲係嘛？會苦咯，冇咖啡味澀咯。係嘅。咁頭先我聽過咧，做咗30年啦。30年裏邊，我相信一定有做生意有高低起伏。最難過嘅一段時間係幾時？或者係咩？點樣難過法咧？最難過啊？咁嘅啱啱創業嘅時候啦，咁一定係好辛苦噶啦一樣都唔識啊嘛，咁啲伙計可能又申請翻嚟都係唔識嘅，咁所以又要教啦。咁爸爸媽媽其實都好好嘅，都係協助嘅，咁因為佢哋識啊嘛，咁萬事都係起頭難啦，咁做慢慢做都其實都順嘅，跟住就遇到沙士啦，跟住又有賭場開放啦，人手又短缺啦。跟住就呢個新冠疫情啦，其實呢幾個都幾難過嘅關嘅。我哋訪問咁多老闆咧，其實大部分都講一定係疫情嗰時候。疫情係咪對你嚟講係最嚴峻嗰時候啊？定係在之前嗰段？
其實之前佢都有㗎，係啊。其實係你講係賭場開放嘅，其實因為佢哋好多舊嘅員工咧走晒啦，走晒賭場做，所以就冇人做嘢。係啊，咁我哋嗰度如果賣價真係好似打仗咁㗎嘛，少一個人都已經搞唔掂㗎啦。咁何況冇晒人，咁咪自己要落手落腳，全部要自己做啦。爸爸媽媽都要出動埋㗎啦。做老闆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啊。係啊。咁如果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經營你嘅事業裏邊，有冇一啲你最感謝嘅人，或者一啲你覺得哎呀我都有啲愧疚咗佢，即係呢30年裏邊？咁多謝都係爸爸媽媽啦，即係幫手創業啦，出錢出力啦。我先生啦，我先生都有喺鋪頭一齊幫手嘅，係啦。咁啊都好努力去經營呢間茶餐廳嘅，我哋嚇。咁愧疚啊？愧疚就冇乜，其實都順利嘅，好多時都順，都 OK 嘅。即係好忙，咁可能自己嘅小朋友咯，都會少咗時間陪佢咯，或者佢嘅童年，或者我哋都會多數忙去做嘢，咁可能少咗時間去關顧佢啊，咁都會有呢個情況嘅，係啊。有幾多小朋友啊？有2個。有2個，一仔一女。一仔一女。哇，非常好，係好字嘅。咁如果喺呢個經營生意嘅過程裏邊咧，有冇啲令到你好感動，同埋一啲好嬲嘅事？好感動啊！隨時都會有嘅。最感動。最感動。真係會令到你就喊咁滯嘅。就冇乜嘅，嗰班茶客咧。都其實個個都識㗎，其實都好有人情味，好似朋友咁樣嘅。咁佢成日都會買啲嘢食過嚟啊，咁啊好開心。咁跟住有時有時佢會落嚟傾下偈啊，同埋有時真係好耐冇嚟，都會專登翻嚟派利是啊。係啊，專登翻嚟啊，有時間唔中翻嚟探下你啊，咁樣即係好窩心咯。所以澳門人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好有人情味嘅。係啊，咁要好嬲咧，有冇啲好嬲嘅事啊？好嬲嘅事啊？好嬲嘅事就可能好快唔記得咗啦。係啊，所以冇咩特別好即係令到你好嬲嘅事。係啊，即係所以你就係一個非常心胸廣闊、唔記仇。過咗就算啦。係做咗咁耐，有冇啲咩想同你嘅員工或者你嘅 partner 講？老闆嘅心底説話。咁都好感恩嘅，好多謝佢哋，即係咁多年咧，即係默默耕耘啦，係嘛？其實即係做我哋餐飲行業咧，真係有時好忙㗎。真係忙到早又要早起身過人哋，係啊，早夜又要夜過人哋收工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係啊，踢晒腳咁樣㗎，係啊，好似打仗咁樣。所以要感謝對佢哋講聲多謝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多謝佢哋啦，咁多年嘅幫手啦，係啊，咁啊客人又食得開心，我哋老闆又好放心，佢哋喺度做。係，除咗平時係做嘢之外，一定有你自己嘅興趣，有你嘅愛好。咁你嘅愛好係咩？你嘅興趣係咩？或者呢啲愛好對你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咧？對你嘅生意會唔會有啲影響？我愛好啊，細細個中意唱歌嘅，但係就一路咁樣可能做嘢啊，或者忙嘅工作，咁就冇去再唱歌啦。咁就到而家啲小朋友大啦，咁就想問翻自己嘅興趣，就唱歌啦，又跳舞啦，又做 gym 啦，咁啊有翻自己嘅時間啦，自己嘅興趣同埋自己中意嘅嘢咯，揾翻自己咯。係而家開始上軌道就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。咁如果中意唱歌咧，有冇邊一首歌你係可以代表你，或者你一諗起第一時間會唱，係啦，開心唔開心都會諗起佢嘅一首咁嘅歌。係啊，海闊天空啦。海闊天空，哇！呢首真係好歌嚟，由細聽到大。係，佢歌詞寫得好好。係啊，歌詞又寫得好，係。咁啊，聽咗係會好舒服啦，係啊，咁啊，成個人都會輕鬆翻。咁如果平時做嘢工作一定壓力好大，咁啲壓力大嗰陣時候，你用咩方法舒壓啊？都係，我又唔係好中意同人哋去即係分享自己好唔開心嘅嘢，通常都係自己舒壓咯，有壓力，舒壓咯，因為自己有壓力或者成咁，或者都係唱歌咯，都係唱歌。唱歌你其實你慢慢細讀啲歌詞咧，其實入邊都係好有意思嘅，好多都係啊，咁從中你又揾到啲答案出嚟。所以咧，我都話嚟得我哋呢個星級老闆有星字啦，通常都係中意音樂，中意唱歌。咁如果你中意音樂就啱啦。咁啊，我哋嚟緊嘅呢個環節就叫做老闆星呢環節，就可以俾老闆一戰嘅歌喉啦，係咪？咁一陣間呢個環節交俾你啦。好。